永遠都係每件水晶都有佢特殊嘅地方。之前有一件類似係咪？嗱，呢件就再大啲，再大啲嘅再大啲嘅特別咧，就係佢係兩件生埋一齊。嗱，我哋係懶到 NG 都費事嘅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呢度有個大嘅，呢度有個細嘅。咁佢算係母子定係 twin flame 呢？即係嗰啲咩雙生火焰呢？咁我覺得佢係嗰個 size 應該係算母子比較多啲啦。咁另外晶面啦，呢個係女神啦。咁本來佢有個七邊嘅，呢邊係七邊，但因為七邊後邊係女神，咁佢就不能稱為通靈啦。咁但係呢個邊係咪七邊呢？亦數唔到，因為佢搭住咗。好，咁其實另外最重要係佢係天然茶王，天然茶王係啦，因為佢茶精得嚟帶點黃，唔係講即係唔係亂噏嗰種茶王。因為你要知道茶精、黃精、紫精，其實佢哋喺地底唔同嘅受熱程度又會因應變成唔同嘅顏色，唔同嘅水晶質啦，即係水晶樣子啦，應該定係顏色啦。所以點解會有咩茶精加熱變紫晶啊，定紫精加熱變黃精嘅嗰啲 terms 啦？咁呢個就睇你見得多唔多咯。即係你望得多啲嘅時候，你就知道佢係天然定係加熱咯。咁呢啲咁嘅樣子就一定係天然㗎啦。加上佢有火焰，而佢啲火焰生得好有趣。佢個柱身嘅火焰呢，就係比較外露，即係明顯嘅喺面嗰陣嘅。但係頂端嘅火焰呢，就好似二次結晶，即係佢好似生完之後復再喺上面生咗一次水晶咁樣。所以個身同個頭嗰個感覺係唔同嘅。所以你見到個色呢，喺燈同冇燈呢，亦都係會唔同啲嘅。咁有個好處就係你唔使擔心咯。你睇到平衡生長紋啦，呢個都係位都係天然嘅，佢另外有啲嘢剝落咗啫，即係斷位就喺呢度啦。咁有少少瑕疵位啦。因為天然生成，冇打磨冇拋光，咁呢啲位就唔會修補嘅。修補咗就唔係完全天然啦。喺我嘅概念裏邊，咁就唔細啦。呢件度你睇下，手掌咁爭啲咯。好，就係一件母子茶王再帶火焰。個火焰呢，你可以話佢係鉛鐵礦啦，或者係赤鐵礦嗰類咯，即係坊間話嘅紅超七。你鍾意點嗌都得，總之佢係一種天然礦物。好，拜拜。